咁今日咧我就可以一打一啊，或者二打二都得嘅，但係我嗰啲武器全部都係要隨機，咁我就要總共贏3鋪咯，就唔需要有 win streak 嘅，咁就揾個人嚟先。我最中意 dogs，但係唔好 arena。OK，但係 dogs 一定係要 sniper 㗎，咁我撳 random。咦？又真係 set 俾個 sniper 我喎，啲 random 又真係幾好啊！多謝 rifles 真係要。咁我就唔需，如果我唔中意嘅話，我就可以 switch weapon。但係如果我中意呢款 weapon 嘅話，就唔需要 switch。OK，headshot。哦，佢用 knife。我係唔，佢係好似用 knife，但我係唔知我係點樣殺到佢嘅。佢問我係咪 aimbot，跟住我就話 IDK。Oh my！佢用 knife 啊！哎呀，OK，跟住我可能打埋 well played， 睇下佢有咩反應。佢應該話吓，我都冇做過任何嘢。LOL。我的確係唔知我係咪 aimbot，我淨係知道我有 auto。OK。哦。Oh my！我跌，我自己跌咗啊！跟住我就話 maybe I am aimbot。What the？佢重複翻我嘅嘢啊！我明明就冇贏啊，不過我啱啱都係咁樣算。OK，我第一鋪一定贏到㗎啦。好煩啊！佢個 knife。好 switch weapon。點解會係呢個㗎？咁我唔應該 switch weapon。可以彈咗佢咯 switch weapon 嘅話。佢避開咗我個 freeze ray。OK，佢真係好快，唔係講笑，佢好快。我又要 switch weapon 啊。人呢 ？OK，我用個 shorty，而且係 headshot 咗佢，咁我會贏第一鋪㗎啦。但係我真係受唔住呢個 loadout。我唔要用 RPG 啊！求下你啦！呢個 loadout 我根本贏唔到咯，全部都係近程武器。如果係 knife 都好啲，因為喎我留意唔到有線索。OK， 埋啦。佢喺邊啊？我估佢應該係匿埋咗喺度，應該唔會匿埋喺度嘅。我成日聽人都係匿埋喺呢度。OK，咁就佢冇匿埋喺度。走耶！贏咗第一鋪。當我贏咗2鋪就得。我終於入返嚟啦，咁就我好渣嘅啫喎，唔使走啊嘛，我好渣嘅啫，因為我有 random weapon，所以我係個為咗快啲 me noob。哎呀！
L 個78咧，我死人死人死人！唔好要 Arena 啦，係啊！有 Sniper 真係好。呢啲 low art 都唔係幾好喎。呢個 low art 其實唔算好嘅啫。佢係 computer，即係有機會好勁，都有機會因為冇 auto 所以渣。就算我喺呢個形態定係呢個形態，我都係打到嘅，都係仲係勁嘅。我應該又會攞到個 win streak 㗎啦。哇！LOL 有幾好哇喎！我本身就係勁㗎啦，我舊 account 216呢㗎。OK， 佢想上嚟咁就等下佢先。Hello， 我確定唔到佢想上嚟啊！佢用咗咩方法上嚟咧？我想問。Yes， 佢自己中咗我個 monitor。OK。真係好啦，我哋咗個78呢嘅渣人。雖然我啱啱話我有陣輸人係唔啱嘅。OK， 贏咗。如果我刪咗 auto 嘅話咧，就應該唔得㗎啦。但我個 auto 唔係完全 custom 嚟㗎，係中間嗰個嚟㗎，唔係完全有㗎，係中間嚟㗎啫，所以有陣時都係射唔到嘅，有陣時都係。我想試下用第二個武器，我想試下用 shorty 啊。同埋人呢？OK， 我冇見到佢，所以我都係用翻嗰個 shorty 同 fist 同埋 molotov 先，就下佢唔用 sniper， 佢應該要講多謝嘅。佢可能又用 knife 啦，走緊。Oh my god！ 又要爬翻樓梯啦。Hello， 嗰度。monitor 已經用唔到啦，咁我就用 face。OK。我聽日就會買一啲新嘅 skin 啊，因為我聽日爸爸買咗啲 robots 俾我。我仍然唔知佢去咗邊。OK， 我聽嚟真係要用翻 sniper。咁我佢果然嚟咗。OK， 同你講，我會點咧？我會撳。OK， 唔好用 knife 得唔得？OK， 贏咗。Shorty 真係幾勁喎，都係 DOS 㗎。crossroad 啦 ，crossroad。佢可能係 AFK， 因為佢完全冇揀過。呢個係超級差嘅組合。我講my weapons are random。路人呢？OK。兩個都係得返100血。我係同你講啦，我會喺呢度去嘅。你都有。OK。佢企仲喺嗰個位，完全睇唔到我哋 LOL。
我真係要轉翻 sniper 啦，希望呢個同差 bro spammer 係啊係 spammer 嚟嘅，因為我 RPG 真係好勁㗎。啊佢唔喺呢度啊 ？OK，乜你我 miss 咗，但 RPG 勁㗎啦，嘅2比0。我知道咧有好多短寫嘅喺呢啲 Roblox 嘅 game 入邊，但係我完全唔知 Y 係咩咯。Hello，OK，well played。同你講啦，我應該係要轉嘅。No，OK。Yes，咁仲唔係 well played？啊 yes，sniper。但係個問題係有兩個 default tools 嘅 handgun。吓？點解 no 啊？有幾好 no 啫？佢贏咗啊！講。OK，sniper 係幾好嘅。OK，我係咪應該要就下佢咧？我用下 freeze ray， 因為 freeze ray 係幾好玩嘅。唔好咁滯，好彩如果我嘥咗佢。佢喺邊啊？唔係。OK，咁我就贏咗3鋪啦，咁我完成咗今次嘅任務啦，拜拜